態。第一次嚟睇啊？講下發生啲咩事？我懷疑我係咪變態啊，醫生？講句嚟聽下。我好唔中意自己個身體啊！我覺得我下面好似多咗啲嘢咁，好奇怪，好熱啊！呢一個身體好似唔屬於我咁啊！幾時發現呢件事嘅？大概8歲嗰陣啦，嗰陣時見到我阿媽着住一條好靚嘅白色長裙，飄下飄下，好靚嘅。嗰一刻，我好想着嗰一條裙，但係佢唔俾我咁做。哦，再講多啲。特別係我自己一個人嗰陣，我就越覺得我好似唔係屬於呢一個身體咁。至於係點，我唔知啊。我唔想去諗呢啲嘢。等車諗過，温書諗過，沖涼諗過。我沖涼嗰陣，一定想衝出去揾個剪剪咗我下面啊！我究竟係唔係變態啊，醫生？喂，阿芳啊？啊，係啊，做緊咩啊？我做完啦，啱啱睇咗心理醫生啊。傾咗一陣，我喺度諗緊，唔知做一個女人係咪會啱我多啲咧？不過其實都係睇我自己點諗嘅啫。啊，係喎，下個禮拜 grad dinner 嘞噃，我仲未諗好着咩衫啊！唔知下個禮拜可唔可以同你哋一齊去睇下 grad dinner 着嘅衫咧？洗手食飯啦！今日咁得閒陪我食飯嘅？最近仲有冇揾嘢做啊？而家冇嘢做嘅，就落嚟公司幫手啦。公司都有時候交俾你㗎啦。我未準備好啊。你有冇聽我細表哥而家上海開第3間停車場？老豆低你粒仔，我會睇住你嘅。同埋公司有個男仔都會好啲。同學仔，同學仔，同學仔，老師，
老師，老師，喂，阿芳啊，做緊咩啊？我咧今日終於着咗女裝啦。好啦，咁你做嘢先啦，拜拜。喂，你陣間去邊啊？去圖書館咯，你咧？我翻屋企食飯啦。阿爸，佢喺邊度嚟啊？去咗大學同朋友行下啫嘛。哇！男定女嚟㗎？黐線！着成咁樣喺條街度嘅？如果我唔係入房幫佢執嘢，你仲要瞞我幾耐？你係買啲衫，呢啲女人嘅衫，你收埋嚟做乜嘢啊？唔怪得知啊！每次叫落嚟公司幫手，你一定話唔得閒嘅。你匿埋做啲咁嘅嘢嚇？仲有，你記緊食女性荷爾蒙啊！你入房都冇用，你企喺度講清楚。你媽已經死咗好耐啊！呢度冇人要你爸阿媽，呢間屋得翻我同你兩個喺度住咋。你乜事同我講啊嘛？你而家做埋啲咁嘅嘢，你係咪男人嚟㗎？嚇！你成日掛住要做嘢，每日放工翻嚟都10點幾啦，2個月先休先得嗰幾日，就係連我中學畢業啊都未知我。係我忙，咁你可以偷嘢嘅，咁就啱唔啱啊？你而家想點啊？你話俾我聽，你想點啊？你講啊！你想點啊？我唔想人哋咁睇我啊！你講乜嘢？我唔知你講咩，講清楚話俾我聽得唔得啊？呢一個就係我，本來就係我。開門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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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喂，阿芳，做緊咩啊？我
我想見你啊！你可唔可以嚟我屋企啊？呢三位就係阿南傾得最埋嘅同學。係啊，同學仔啊，我想問阿南平時喺學校係點㗎？佢係班長嚟嘅，平時啲功課都係佢收，筆簿都係佢整㗎。記得有一次咧，原本4點要交功課，但係佢知我做唔切咧，就拖到5點先交俾老師，仲同老師講我喺學校蕩失路。咁我坐喺佢隔離嘅，但係就冇乜兩句，我淨係知道佢幾做得嘢咯。咁平時有冇啲古怪行為，例如着衫啊、化妝同埋睇女仔咁樣咧？咁今年 grad dinner 我係主席，佢係副主席，好多嘢都係我哋兩個人做嘅，籌備啦、揾老師、定日子、買咩禮物，咁佢都幾幫得手嘅。我都唔熟佢嘅。我都唔熟佢㗎。你咁想知，不如你直接問佢啦。問咁多做乜啫？不過呢，我成日見佢自己一個人喺圖書館，自己一個人食飯。卡哇伊，攞嚟啦！卡哇伊。卡哇伊。你扮佢啊！呢一套藍西裝，你試下。我真係好中意照鏡，有時望住鏡同自己講，呢一個就係你。呢一件女仔衫好靚，好襯你。有幾次我差啲想放棄。我望住鏡望住自己，我就係覺得呢一個本來就係我。你望住我隻眼，你望住我隻眼，我應該係你哋咩人啊？